去品嚐、去溝通，滴咗杯咖啡。應該都第二啲地方人見過，香港啊真係獨有啊！我哋喺呢度差唔多，因為水洗豆易炒啲嘅真係。你想我炒耶穌會？喂 Ringo 你好，司機，又嚟探我啊！不如今日等我喺呢個 workshop 度呢個架撐齊啊！好多喎，係啊，同你講下呢個咖啡背後嘅真實故事。哦，好，好，咁難得入到嚟，咁啊沖幾隻 Bols 嘅 Coffee Bols 嘅咖啡俾你試下啦。好，期待。先試試先，依家飲緊就呢隻，嚟自泰北嘅。啊呢隻係啦，深炒啲咯，係嘛？係呢個有一隻諗到 nutty 嘅呢個係。係啊，呢個 nutty 嘅。係啊，同埋個尾段嗰個回甘啦回甘係啦，個回甘會好。其實我中意咖啡呢個理由，因為佢回甘。好啊，咁啊呢個我都知你中意㗎啦。不過今日咧，我教你炒豆喎。哦，好。但係我又唔揀呢隻，因為深炒豆咧，其實相對易炒喎，俾啲挑戰你。我未炒過。OK 㗎，講咗我今日揀咗一隻耶穌會喺哥倫比亞嘅一隻豆俾你試下炒，因為水洗豆易炒啲嘅嗰隻係。你想我炒耶穌會？好啊，試下。唔敢。咁啊，試下炒豆啦。好，嗱呢度600 gram 豆， OK 準備落豆啦。好，咁倒落去啊。係啊，喺呢度倒落去。好。咁啊，記住吸下蓋。咁啊，一睇到啦，喺度轉緊㗎啦，呢啲就。呢塊玻璃咧就俾你幫手望到入邊嘅情況咯，一路睇住啲色，聞住啲味咁咪估佢熟未啦。好，見唔見到好多煙嚟㗎？咁呢灑嘅粉水咧喺呢個階段咧就會慢慢蒸發晒咯。咁你而家見到呢度都白煙咧，就而家160度到啦。咁啊，應該啲水分開始差唔多冇晒㗎啦。同埋你而家望到啲豆都開始轉咗黃色㗎。係，相對嚟講。係啦，相對黃咗好多啊！佢一變黃咧，代表入邊啲水分都差唔多冇晒。咁啊，就準備進入下一個最重要嘅階段啦，就我哋叫一爆。OK，即係聽下爆聲。真係爆聲，咁一爆聲嗰下咧就會有啲似爆谷咁樣。咁啊，深色啦，又係溫度咯。係啲溫度。嗱，呢個我哋都有用嘅，呢個咧叫做degree per minute。咁誒等於睇住個 trend 咯，即係佢每1分鐘升溫幾多。咁啊落豆就室溫啦，所以而家已經去到170幾啦。咁去到一爆之後咧，我哋會收慢少少個火，因為又唔想佢好燶得太快。係啦，咁所以呢個就會到時就呢啲 number 就好緊要啦，即係個火收得幾慢。咁啊呢個就時間啦，呢個係啱啱好嘅10分幾，差唔多8分鐘啦。咁去到蒸乾晒啲水，開始黃色，開始進入呢個 stage 嗰陣時，相對地 stable。跟住一爆就會飆一飆，之後又會跌翻。咁啊 Rosa 嘅責任就係控制住呢啲數據咯。咪見到啲色開始都轉咗深咗，開始有啲香味啦，開始係啊。係咪好大聲啊爆？係啊，爆得好大聲啊！呢下咯就係。你而家見到啲煙開始又多啦，今次啲煙咧就已經唔再係水蒸氣啦，就開始係一啲真係開始 decompose 入邊啲物質開始變咯。聽唔聽到？而家變好多啦，開始係啦。咦，深色咗。係啊，深咗好多啦。濃香咗啦。咁要夠經驗先知道深色到咩色先啱㗎。係啊，不斷訓練咯。而家開始好近我哋要嗰隻色啦。OK。咁啊，呢隻色咧就啱啱一個中炒嘅色咯，即係又唔係太深，又唔係太淺。咁啊，呢隻哥倫比亞豆就喺呢個位係最靚嘅個味道。我覺得佢本身都有少少酸味，你都隨時停得㗎啦。我而家想再攞少少，因為拖慢咗個火啊而家。咁啊，拖慢咗個火有個好處咧，就係佢入邊個心都會熟。係啦，咁啊等佢唔好表面顏色轉得太激烈嘅情況下，煮熟埋入邊啦。哦，
嚟啦！哇，好似 OK 啊呢度，粒粒都好圓啊！佢啲豆真係幾靚。OK 啊，已經有啲嗰啲濃香味，係啊係啊，但係嗰個酸味又未完全冇晒，仲有啲，仲有少少，係啦，咁啊就好啊，呢個就好包人嘅呢個就。書記啊，你知唔知其實香港種唔到咖啡㗎？我未見過喺香港。我其實種咗成400棵嘅大嶼山。400？係啊，咁啊帶你嚟睇下嗱，呢度有40棵。咁啊呢棵咧啱啱好啊，收成季節。哦，蓋摘啦，不如好多人以為冇嘅，香港種唔到。誒，小心。好。嗱，呢啲就係咖啡果啦。哦，應該都第二啲地方人見過，香港啊真係獨有啊！我哋喺呢度差唔多。嗱，呢啲紅嗰啲啊，差唔多摘得，呢幾粒應該紅嘅摘得㗎啦。哦。咁啊，綠色嗰啲要等多陣。咁啊，咖啡成熟係有啲考差啦，即係有啲考人嘅，因為佢咧係逐粒變紅嘅。咁啊，真係有啲耐性。真係好得意喎。係啊，咁你試下摘啊！嗱，摘呢幾粒啦，呢幾粒紅嗰啲可以試下摘。好。喂，書記，坐低飲杯咖啡啊，終於辛苦你啦。冇辛苦你啊，真係。又摘手。好有趣，我第一次咁做，好好。呢個其實咧 Coffee Bowl 甚至搞得成咧，真係我都等緊呢個機會，多謝下你。一句説話咧，改變晒我哋成個 project。就係話唔係喎，天主教其實應該全世界種緊好多咖啡嘅喎。我有個印象，好似有做緊耶穌會咁啦，有呢啲咁嘅咖啡園嘅咁咯。咁結果我哋真係由你呢句説話開始，即係開始真係揾啦、聯絡啦。咁最後 Coffee Bowl 真係可以3隻咖啡豆都全部係直接貿易，即係大家 trade 翻到嚟香港。咁仲有意思咯。係啊。喺北嗰邊其實佢哋一路都喺即係耶穌會有教間大學喺嗰邊啦，跟住聖基表 Brothers 一路都嗰個法國修會本身喺泰國落地咗好多年，佢本身啲好多阿冧奶啊，咁所以佢哋咧就用嗰啲資源咧就嘗試幫下一啲咧喺泰國嗰邊最邊緣嘅一啲居民咯，咁佢哋幫緊嗰個族咧叫 Karen 族，咁嗰個族咧本身係連泰文都唔識講。係啊，咁啊啲細路仔大學都入唔到，冇乜機會讀。咁啊喺山區上邊咯。咁啊你都估到啦，嗰度其實係金三角嚟㗎。係啊係。你估佢哋以前種咩？罌粟花。係罌粟花咯。即係佢未有佢哋呢啲 project 之前咧，其實好多農民就冇乜得選擇，就喺啲最邊緣嘅地區就被逼就種呢類產品。咁啊，所以呢個 project 本身真係個收會啦，就喺嗰邊就開始教嗰啲農民開始改種即係咖啡。係都好啊，停止咗。種植罌粟花就改咗啲，對人有益啲㗎啦。係同埋同一時間令到班年青人覺得有希望。咁啊，我哋去到都撞到啲年青人。係。咁啊，啲年青人已經講到英文，佢用英文同我哋溝通。咁好。係啊。咁啊，同埋佢又學嗰啲咖啡班嗰啲，跟翻晒嗰啲即係國際性嗰啲咖啡學嗰啲學會舉辦嗰啲班。咁同我哋一齊去班年青人都係讀同樣嘅班啫嘛。咖啡已經係一個佢哋嘅共通語言啦。點解從罌粟花轉到咖啡會有希望？因為咖啡本身咧，佢仲有好多後製工作，要牽涉技術啦。咁要開始佢哋要識得處理，譬如用咩方法做出嚟啲咖啡容易賣到啦，即係出口啦，透過提高技術啊，令到佢整體個競爭力高咗。咁一高咗咧，啲豆真係賣貴好多嘅可以。Karamooka 其實係代表 Auntie Karen 啊，就 respect 翻即係種植嗰班女士咯。第二個咧，我哋就去咗埃塞俄比亞啦。其實嗰班農民咧，一路其實就冇辦法，好似其他嗰啲已經發展咗啲咁嘅產區咧，啲豆出到嚟嘅。咁啊，其中一個產區叫做巴利，我哋一路都唔知點解嗰個飲唔到嗰個地區啲豆，都係因為呢個 project 先明白翻。咁嗰個 project 本身點樣，最後點樣出得翻嚟咧？原來就係瑞士明愛啊！係啦，咁啊 Caritas Switzerland，咁所以咧佢哋喺2年前咧就開始佢可以幫佢打通個出口其實，係啊，咁啊佢做咗好多嘢啊，直頭瑞士明愛而家自己變咗 exporter， 最緊要係透過佢哋可以打通到個國際市場，咁因為啲豆最後都要賣出去嘅，
咁所以透過瑞士名，我哋就終於可以引入到呢一個比較好特別嘅產區嘅豆翻嚟香港。所以香港第一次有呢個產區。我第一次啊，係啊。第三個咧就同你關係最大啦，耶穌會啦真係。咁你第一次諗個 idea 咧，原來真嘅喎，耶穌會真係有個 farm，仲係一個哥倫比亞邊一個幾獨特嘅地區。咁啊，嗰個地區叫 Larino 啦。大概100年前有2個當地嘅教友咧送咗個農場俾耶穌會，咁啊耶穌會就繼續營運咗大概100年。咁啊一路都有種咖啡嘅。嗰個農場原本都種咖啡㗎？原本都有種咖啡，就冇咁專業嘅。係。咁咧就直到大概10零年前咧，就嚟咗一個 father 咧，就令到件事就專業咗好多啦。因為嗰個 father 叫 Father Joe，我哋去到都見到佢係啦。佢個 face 喺 UC Berkeley 攞嘅，就係讀 Agroforestry 嘅。哦。哇！咁啊，聽佢解釋即係點解個農場咁設計啊，泥土究竟點樣可以提高嗰個養分啊。而佢哋做 organic farming 嗰個地步已經唔係普通攞 shot 嗰啲級數。佢哋直頭可以用啲 microorganism 啦，用翻晒當地嘅物料啦，做到啲好準確嘅 fertilizer。我真係好專業咯，即係我真係第一次見識，即係去到咁嘅級數嘅農場。聽住晒成個故事之後，我哋覺得真係一個 reborn 嘅故仔嘅。因為 Larino 咧，知唔知最出名係咩啊？唔知。哥倫比亞最南部山區杜吳山區㗎啦，種咩最好啊？你估種咩最啱啊？毒品啊？係啊，種 Coca， 佢係 Coca 最大嘅產區。咁而家咁多年啦，嗰個區我哋去到都相對地比較安全㗎啦，而家都。咁啊，但係仍然都見到 Coca 樹嘅真嘅。咁啊，但係就大部分農民都開始轉種第二啲嘢咯。咁啊，咖啡係其中一種咯。咁啊，嗰個 project 就一路推動緊啲其他附近更加多嘅農民一齊種咯。咁所以唔係淨係自己嘅農場咁簡單，佢已經變咗當地一個 education centre。哇！頭先我聽你講呢3個地方，係咪同教會有關係嘅？我明白一樣就係咧，其實佢做呢啲嘢唔係為咗賺錢，淨係為賺錢啊！如果賺錢都係幫啲農民嘅啫，其實去即係去改變佢哋、改善佢哋生活咯。咁所以信仰即係我諗呢個一定同我哋信仰有關係，因為信仰唔係淨係佢嘅念經啊、祈禱啊，其實仲更加需要就係能夠將天主嘅國度咧，呢個和平仁愛公義嘅國度，擠到入人間嗰度啊嘛。呢個就係我哋信仰一個中心點嚟㗎嘛。其實嗰件事佢哋本身都唔易嘅，即係由毒梟咁樣控制住佢哋生活㗎嘛，要行得翻出嚟。哇！嗰啲故事我哋都聽唔少嘅。而我呢一路都比較欣賞咖啡文化，因為咖啡文化俾香港人懂得去慢落嚟，去品嚐、去溝通，滴咗杯咖啡，呢個係好嘅。可能以前就係涼茶鋪咯，而家就咖啡咯。我聽到你嘅故事咧，就話你有計劃能夠幫到一啲嘅婦女啊，都係邊緣㗎啦，係基層嗰啲基層婦女啦，同埋啲年青人，可能佢都面對佢生命裏邊呢啲困難嘅挑戰，咁有機會惠及佢哋嘅。譬如我哋婦女嗰邊咧，我就初真係好簡單，以為真係落去教下佢哋炒豆咁啦。但係其實教下睇住佢哋個用翻社工嘅講法咧，佢哋係由一個嚟攞服務變成一個嚟翻工。係啊，佢覺得嗰件事唔同咗。好唔同，呢個受惠者同埋我自己一份 contribute 投入好好啊。佢哋個自信好似就大咗好多啦。一定會係咯。咁啊，佢參與個形式亦都唔同咗啦。見到佢哋揾翻自己一個好似 identity 咁啊，起碼一份自己嘅尊嚴咯。係咯。沖咖啡嗰邊都係嘅，我哋而家第一個 promotion 嘅方法就係喺教堂門口啦。咁啊，盡量多啲機會俾個品牌啦，亦都同時俾班年輕人咧可以接觸到啲教友咯。咁啊，佢哋其實好多都喺度揾緊佢哋自己嘅即係生命嘅計劃緊啦。下一個計劃應該點做啊？有啲好大嘅改變咁。好嘅踏腳石俾佢哋，等佢停留嗰陣再思考下一步點行。B Corp 其實係一個 business for good 啊，其實佢一路透過做生意個過程中間，就已經產生一啲社會嘅一啲正面嘅能量啦。咁佢可以嚟自一啲，譬如我哋最直接就係捐錢啦。咁所以你每包豆咧就會20%就會直接捐俾明愛嘅。
咁所以喺呢個 B Corp 嘅架構入邊咧，成日都一路不斷喺度諗，仲有啲咩方法做好啲咧咁樣。咁啊，最近開始就同樂道坊諗緊個包，即係做緊個包裝啦開始。樂道坊係一個以前嘅一啲嘅庇護工場咯。咁而家就會成為一個即係俾啲院友有一個一路工作嘅一個機會。咁嗰啲佢哋都有收入㗎啦。係啊。咁其實你幫助唔同人㗎咯喎。係啊，所以大家飲多啲啊，飲多啲有啲錢一路翻嚟就一路幫。咁啊，而我覺得自己個人嚟講，我覺得最大感覺真係嗰班年青人啊。可能我自己始終係 start up 啊。咁啊，年青人係嗰個成件事個都幾核心嘅部分嚟嘅。咁啊，所以呢個都係我中意嘅一樣嘢。係嘛？因為咖啡又好，其實後生仔好多嘅啫啲嘢咁。咁所以有時見住佢哋一路喺度諗嗰啲方法啊，喺度諗嗰啲咖啡嗰啲味道應該點形容啊、包裝啊。咁嗰時好明顯見到佢哋而家喺度計劃緊佢哋嘅將來啊。我呢個我覺得好大感覺啊！呢個就我覺得係好感動。你咁講咧，因為而家啲年青人係被逼去活出人哋嘅故事，或者社會要求佢哋活出嘅故事咯。而呢個係你真係俾一個機會，好好機會佢哋。去規劃翻自己嘅故事出嚟，去創造自己嘅故事咯，好好啊！係啊，飲杯啊，成功順利，多謝，幫到更多人啊 ！Coffee Bros， be part of the true story。